Dixon Yoga 教你將瑜伽融入每日每個生活細節，做真正生活美學家。從頭到腳，從內到外，從中醫到西醫，從養生到美顏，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好啦，聽完嗰啲滿鐘嘅新聞同埋天氣之後，繼續從身體健康。早晨啊，星期日嘅早上，希望大家都有一種輕鬆愉快嘅心情啦，迎接假期啦。咁當然有啲朋友話，哇，9點幾起身都係聽呢個節目，真係多謝你啊嚇！歡迎大家先 FM 104新城財經台。早晨有程海欣，除咗我之外咧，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即係見到啲聽眾朋友啦，佢話聽呢個節目最主要咧，梗係唔係聽我啦，係聽啲嘉賓，因為咧喺佢哋嘅身上咧學到好多啦，同自己身體健康有關嘅資訊。我面前呢有個人版喺度，Dixon早晨啊，早晨大家。係啦，星期日嘅早上啦，9點半鐘之後咧，就有位瑜伽大師啊，嚟自香港瑜伽協會嘅創會主席咧，就係 Dixon Yoga 嘅 Dixon 啦，冇錯。今日早上咧，我記得上個禮拜啊 Dixon 就應承咗我咧，話將你一生啲好武功咧獻出嚟俾啲聽眾，話俾佢哋聽。因為上次我都有講啦，我睇咗個訪問咧就原來首先就知道你真實幾多歲咯。我哇喺呢個人咧幾犀利喎，係咪瑜伽令到嗰個人即係好似食咗防腐劑咁樣咧？咁鬼後生嘅，即係睇你個真實年齡咧，真係估唔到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原來你即係同我成日都講就係有好多人去學一樣嘢，通常都要跟師傅。你我可以夠膽咁講咧，真係無師自通嘅，自己睇書啊，跟住自己去通過實踐啦。咁當中唔係每一次實踐都一定成功嘅，可能有啲失敗嘅，你梗係唔講俾人聽啦。成功嗰啲就拎出嚟講啦。咁其中有一樣咧，就上個禮拜我都預告咗啦。咁就係講開呢個空中瑜伽。嗱，瑜伽都有啲潮流嘅。呢一排咧，我見到新跟啲人都有講到呢樣嘢，即係佢話佢啲倒吊好過癮咁樣。咁原來你係咪創呢一個動作或者呢一個嘅技巧嘅一個人咧？嚴格嚟講咧，香港嘅空中瑜伽咧。其實係我創嘅，但係咁喎，喺呢個世界上咧，空中瑜伽係有嘅。咁譬如喺美國同埋法國都有。咁美國咧就叫做反重力瑜伽 （anti-gravity）。咁佢嗰個用呢個係一個吊床嘅形式嚟做瑜伽嘅。吊床，即係嗰啲好似樹啊，兩綁咗棵樹嗰啲吊床咧。即係人哋拍戲嗰啲好似好舒服咁樣要下。咁我嚟做瑜伽。咁佢呢10幾年前已經有㗎啦。咁但係我呢個空中瑜伽其實我係由童年時咧，咁講緊係我諗係30-40年前啦，已經有我自己做，不過就冇拎出嚟教，嗰時做細路仔。咁係我近嚟呢10零年我先拎出嚟教啫。咁就但係咧我教完之後咧，徒弟咧又周圍去幫我手宣傳啊，發揚光大啊。所以近呢幾年咧就變咗係一個比較流行。喂，好得意，我覺得瑜伽咧，當然你成日都即係提我啦，亦都提翻啲聽眾。我話你千祈唔好當佢係一種運動，你應該將佢睇成係一種生活嘅習慣，一個態度，融入咗自己生活，所有嘢入邊都可以係瑜伽嚟嘅。喂，咁但係即係生活我哋都有潮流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可能呢一排啲人興做啲乜嘢咁樣，就等於瑜伽一樣咯，都有一啲唔同類型嘅瑜伽。我記得頭先同你傾偈嘅時候講開，即係除咗啲空中瑜伽，曾經何時咧癲咗有一輪啲人好瘋傳嘅咪高溫瑜伽。係啊，高溫瑜伽，高溫瑜伽特別係啲女士們會好喜歡，因為覺得咧咁焗。又要喺度做瑜伽，出晒一身，哇！啲汗就臭到飛起咁樣，就覺得減肥就同埋排毒就好正啦咁樣，都係真係有潮流。咁呢個空中瑜伽又點樣開始興起咧？空中瑜伽咪就係呢幾年咧，有啲即係佢吸引，學完之後跟住即係明星效應。係啦，學完跟住就慢慢宣揚出去咯。其實我哋圍內教開嗰扎咧，譬如我自己嗰啲學生咧都好興嘅，只不過就冇咁快。傳到而家咁樣咯，所以而家呢一年咧，淨係好多，基本上我諗香港95% 嘅空中瑜伽導師都係我徒弟。喂，咁但係我想問翻你自己本身咧，即係我又要講啦，冇辦法，因為你做完個專訪之後咧，咁你啲童年嗰啲即係坎坷嘅往事，雖然你都不堪回首㗎，但係我都要炒翻出嚟講，因為就係因為有啲經歷咧，先令到你無啦啦係咧，點解你會諗起吊起自己或者做呢個空中瑜伽？係發生咩事咧？係咪俾阿媽吊起嚟打咁嗰啲吊起咗晒你？係咯？唔係啊，係因為我細路仔嘅時候咧，屋企咧就係即係我自己嘅身世咧，就因為係又係一個，如果難聽啲講嘅咧，係一個野仔，再加一個
孤兒，即係雙料嘅。咁跟住咧就係去咗人一間人度住啦。咁人哋嗰度養大我啦，即係收養我啦。咁跟住我慢慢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喺屋企裏邊咧，咁當然啦，我都環境好差，好惡劣嘅。咁各樣嘅設備都好差噶啦。咁有陣時心理上啊，喺心理上咧有啲即係唔開心嘅感覺啦。咁自己點樣去抒發咧？咁講，我嗰時咪諗到去，當我唔開心拉筋啦，其實拉筋都唔夠啊。唉，吊起嚟啊自己，咁啊攞啲床單啊，攞啲窗簾布啊，靜靜地咧。你阿媽以為你吊頸添啊？可能無啦啦翹起晒床單。如果我係你阿媽，我真係會阿仔，你睇唔開咁樣。咁所以就綁起自己。係啊，綁起自己啦，吊起自己。係啊，綁喺個碌架床度。嗰時我細路仔啫嘛，幾歲？好細個啦，咁就碌架床就夠吊啦。吊完之後，咁你就係綁住隻腳嘅。綁住腳，綁住個盤骨，發覺咦？嗰啲咁嘅抑鬱啦，嗰啲咁嘅唔開心咧，紓解到。係嗰時我唔知點解嘅。我次次一唔開心，俾人哋鬧完之後，就自己綁起自己，或者俾人哋即係有時係即係冤枉咁樣啦。係咁啊，唉唔開心啦，咁啊自己咁吊完啦。咁慢慢又幫我紓解到。咁久而久之變咗一種習慣。係咁我知道你除咗話因為一個好即係誤打誤撞咁好偶然發現呢樣嘢幫到自己之外咧，我知你仲會去即係睇好多參考書啊成㗎嘛。咁喺個過程入邊，除咗你話自己嗰個情緒嘅感覺舒緩咗之後，你有冇即係諗下或者再鑽研一下，了解下佢嗰個背後一個人倒吊咗之後，嗰個成個體重就一路向下，因為我哋地有地心吸力㗎嘛。咁個過程當中，個身體發生咗啲咩事，令到你感覺咁哇咁正啦，咁舒服咧？呢度就緊要啦，就因為嗰時吊咗一輪之後咧，嗰時細路仔唔會睇書啊，即係冇乜興趣。你吊幾耐啊？通常吊到覺得攰咪放嚟咯。咁大約可能維持幾耐啊？可能10零分鐘啊咁樣咯。哦，OK， 10零分鐘。咁有時細個時候攞嚟吊嚟讀書㗎。嚇，調轉啊！係啊，好記性㗎。係。通常我就唔讀書嘅。你神奇啊！你咁奇怪嘅讀書啊。係。咁啊，嗰晚考試，嗰晚默書啦，咁嗰晚先讀咯。就倒吊咁喺度讀啦。同埋背默咧，就倒轉嚟讀啦。嚇。記得好快。係啊。係啊。咁啊，趕時間都讀完就好快考試。咁所以有研究過嘅，到大咗之後咧，可能到中學年代咧，我就走去睇翻啲一啲書籍啦，關於瑜伽嘅嘢，關於點解會咁樣嘅咧？原來佢先知道，從係倒轉動作咧，都能夠幫個腦咧，好令到嗰個荷爾蒙分泌咧有改善、有調節。咁我先可以明白啦，就慢慢研究，原來個腦部裏邊咧有好多腺體、腦下垂體、松果體，呢啲分泌咧係因為年紀嘅問題咧，一路咧可能分泌得唔正常啊，或者少啊。原來倒轉咧可以幫佢一種活躍、一種刺激。咁所以就係令到自己咧可以衰老慢啲啦，記性好啲啦。頭髮甩少啲啦，白頭髮少啲啦，我初都唔信嘅。我都即刻望住你，哇係，好白頭髮有，白頭髮有一兩條啦。冇乜咯，係咯，但係都好多頭髮喎。以你呢個年紀，即係講真嚟。係真嘅，講真。係咯，都係啲後生仔咁，我啲頭髮都真係。咁所以自己又貪靚咧，咁我話咦，原來呢個方法好得，咁咪做先咯。嗰時都冇諗過要搞咁多嘢㗎，後尾發覺咦咁得嘅嘢，點解唔去介紹俾人咧？咁啊嗰時由細路仔開始有夢想，我大咗之後咧要開間學校，將呢樣嘢搞俾人咯。係，咁但係後尾即係我自己知道就係喺你自己個教瑜伽嘅地方，咁當然你都教咗好多徒弟啦。咁佢哋都而家將呢一樣叫空中瑜伽發揚光大啦。咁但係喺即係香港個環境咧就係咁嘅，其實世界各地都係㗎啦。當然有啲嘢好吸引或者好受歡迎嘅時候咧，個個都一窩蜂就去做㗎啦嘛。咁畢竟你話空中瑜伽咁係一個風氣係流行嘅時候，咁受到大家吹捧啊。咁如果啲聽眾朋友佢哋真係要去選擇我會聽到你咁講好喎，大佬好似即係青春不老咁樣啦，頭髮又咁茂盛，個人又容光煥發啦，血氣又好啦，咁兼且你話即係又唔係好耐都吊10幾分鐘啫嘛，有呢啲咁嘅效果咁樣。咁但係選擇嘅時候，坊間會唔會當真係要去學呢啲空中瑜伽，有咩地方你會特別想大家留意下咧？其實就係你睇下你嗰個地方近唔近你啦，同埋環境 O 唔 OK 啦，咁你啲繩係咪是否乾淨啦？呢啲留意啦，咁但係通常咧，而家坊間大部分咧有兩款嘅教法，一款咧就係用呢個掛布式，即係可能一條好長嘅布，
好似窗簾布好長好長嘅布，咁嗰啲就係我哋嘅 style 啦，即係我嘅 style。一款咧就係用吊床嘅方式，咁吊床嘅方式咧就係呢個類似係呢個法國嘅 style 啊，或者係美國嘅 style 啦。咁但係佢哋咧，如果有心法嘅話咧，就一定係我徒弟嚟㗎。通常咧，因為有心法，點樣做咧，就唔係淨做動作嘅，會做埋一個呼吸法啦，一個收縮法啦。仲加埋咧，上同落嘅時候咧，嗰個揈上揈落咧係一種離心力嘅效果咧。咁呢一種咧就係必定係我哋嗰個我哋門下啲徒弟去教咯。頭先我聽阿的神講啦，我仲以為啲空中瑜伽好正啊，好容易做嘅啫喎，咪就係綁起隻腳咁，可能係咯，跟住跟翻你細個嗰個模式就係即係紮住個盤骨咁調轉咗。諗下都好似幾正幾舒服。咁原來仲要做咁多嘢啊！即係做住啲空中瑜伽就又要。哇！又要做埋呼吸法，跟住仲有咁多動作啊！咁咪變咗空中飛人咁，好似玩雜技咁樣咯。咁就唔使，不過咧，咁你玩得耐，你自然就會個身體又呼喚你想做呢啲動作。即係你會再追求喎。係啊，係咪即係最初嘅時候可能係比較靜態啲？冇錯。OK，先提翻啲聽眾朋友嚇，我哋嘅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1834204。今日早上咧，我哋集中講緊啲同空中瑜伽有關嘅一啲課題。咁如果你有興趣知道詳細嘅資料，或者有啲咩問題咧，關於呢個空中瑜伽都想請教的神嘅話咧，記住我哋嘅電話號碼係1834204。我哋休息一陣，一陣翻嚟繼續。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好啦，休息翻嚟啦，我哋繼續星期日早上嘅從身體健康，有程海欣，亦都繼續有香港瑜伽協會嘅創會主席啦，就係的神啦吓。咁今朝我哋講到關於呢個空中瑜伽啦，咁所以亦都提翻啲聽眾朋友，如果你有問題吓，關於呢一方面想請教的神嘅話咧，我哋有個熱線電話號碼俾大家先登記咗嘅，1834204，1834204。頭先同我的神講完一輪呢個空中瑜伽，我即刻講嘢都慢翻啲，係啦，呢個係一個生活嘅態度嚟噶嘛，咩都慢啲。喂，我想問下咧，嗱，頭先你就講咗一部分關於呢個空中瑜伽嘅啲好處啦。咁當然好似你咁講啦，開頭做嘅時候，我記得你上次都有講分陰陽，可能比較陰啲開始咯，靜態啲啦嚇。咁其實係咪一個咁樣嘅靜態嘅狀態之下，已經可以得到好多即係好處嘅對身體嚟講？其實係啊，其實好簡單。你只要將人倒轉，就算你咩都冇，任何設備都冇，你企直直之後，個人向前衝，企直直之後向前衝，企地下，個人向前一烏前咧，啲血都上到腦啦。咁當然咧，呢個效果就冇咁好，但係好過冇。如果有陣時自己可以做下嘅話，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完全調轉咧，就最好嘅。喺瑜伽上邊咧有一個動作，我哋就最多人知嘅，叫做瑜伽之王，係咩動作咧？就係呢個倒立式。佢個好處係即係話佢個以為稱王咩意思？就話佢個好處稱王，因為對腦有益啦，對整個血氣又好啦。但係有一個唔好咩咧？因為佢倒轉嘅時候咧，你會壓住嗰個頸椎，好容易咧就有整親啦。咁亦都事實上咧喺運動學上嚟講咧，或者醫學上嚟講咧，啲人醫生啊或者運動專家咧都話呢個倒立式咧係違反生理現象，唔 OK。咁好啦，佢又覺得冇錯喎。喺空中而家就啱啱相反，佢倒轉咗之餘，但係就唔會擠壓到頸椎同腰椎，因為吊住啊嘛，佢接咗盤骨啊嘛，所以嗰個成個脊椎得個完全嘅伸展。所以其實好多物理治療師咧都認同呢個空中瑜伽嘅好處嘅。咁好啦。即係一個放鬆啦，其次就係佢倒轉咗咧，啲血咧上個腦就多咗啦。而嗰個心臟跳動咧，你可以控制得慢啲嘅時候咧，嗰個腦嘅供血多咗，咁變咗整個人嗰個血氣會健康好多，荷爾蒙會調節得更加好。唔知道腦退化有冇即係好處啊？係咯，如果你話個血氣即係或者嗰個營養可以供給俾腦部，因為好多時我哋講緊啲腦退化都同呢樣嘢有關㗎嘛。我有啲同學仔咧，佢係有少少個記憶力比較差，年紀大嘅，同埋係心臟未有事，佢話我覺得好中瑜伽，嗱我話你得，你俾我試一試普通瑜伽先，我同佢做咗幾個字嘅普通瑜伽，之後我話你 OK 啦，個人會冇暈啊嘛，我吊佢上去，吊佢上去吊1分鐘，落翻地下唞唞，再吊1分鐘，慢慢咧下堂再嚟過，改善咗好多嘢，嗰個人記憶力好咗，嗰個老人痴呆嗰個問題都會
慢慢有少少幫助。係，不過頭先我聽你咁樣講咧，我就會覺得一個即係好嘅導師咧都好緊要喎。即係有時有啲朋友可能佢未必接觸過呢一種嘅空中瑜伽先算啦，啱啱啲初學者咁樣，咁可能佢會去到一個地方咁諗住啊，係咯，話明個空中瑜伽梗係吊喺度噶啦，點解吊下我又落翻嚟啊？吊下我落翻嚟，咁其實可能係一個身體適應嘅過程係需要咁樣噶喎。初學嘅人咧一定係咁做先，因為驚佢暈啊嘛。係啊，有時唔明嘅或者唔知嘅，以為話喺個老師係咪吞泡㗎？咁又話吊我上去嘅，咁啊跳下落翻嚟，吊下落翻嚟，跟住又講咁多嘢，好似揼我波。總之有啲人會咁樣諗，但係你咁樣解釋多啲，變咗大家對呢樣嘢認識多啲，同埋有時好似你咁講話，如果身體有啲特別嘅，即係當然你話正常健康嘅，咁應該大致上 OK。咁如果佢有高血壓或者另外一啲即係血管嘅病啦，其實又會唔會有啲擔心做唔做得呢啲嘅運動啊？如果通常咧好多人嚟到咧，佢話我有心臟病、高血壓、血管有啲時咧有啲生咗啲即係生塞啊，咁就靜脈曲張啊。我話如果靜脈曲張更加幫助係好嘅，因為倒轉咗之後咧，嗰個靜脈咧會有少少疏通嘅。咁心臟病咧，我會叫佢倒轉係得嘅，不過你要練咗呼吸法先，控制到自己嘅心跳慢慢嚟，唔好咁急。如果咪真係閉血管啊嘛，係咪先？我俾佢吊30秒啊，30分鐘啊，睇個狀態咯，慢慢漸進咁加落去咯，係幫助到佢嘅。咁呢啲空中瑜伽咧，一個 session 大約係幾耐度嘅？其實一個 session 係一個鐘頭。一個鐘頭，咁但係喺吊喺上面嘅時間就一定唔會係一個鐘頭啦。咁你又做熱身啊，落下唞下，又上下咁樣咯。咁相對於一啲傳統嘅瑜伽咧，最主要嘅分別喺邊度啊？你會覺得？個分別就係嗰個入場嗰個門檻咧低啲。咩叫門檻咧？即係話佢嗰個難度咧，你唔使做到倒立式咁難，但係都攞到好處。即係從來冇做過瑜伽咩都唔識嘅人都得嘅，因為有人幫你吊起咗你。冇錯，係。咁同埋佢做嘅時候咧，令到嗰個因為一種放鬆感覺咧，好好噶。不過如果個人好驚嘅，我哋會較低啲咯。如果佢唔驚，慢慢會調翻高啲咯。嗱，頭先你都提過呢啲空中瑜伽都有兩種噶嘛，一種就係用好吊床，係啦吊床，一種就係你嗰種啦，係一個掛布係啦掛布嗰啲啦。咁基本上兩者會唔會有啲咩分別嘅咧？嗱，其實兩者嘅玩法咧係有分別嘅。咁不過吊床咧就係入門嘅感覺，即係佢因為嗰吊床嗰個靚啲啊，咁啊變咗感覺啊，影相都會靚啲。影相係啊，好多人啲學生嚟影相嘅。係咩？係。OK，即係純粹係擺上 Facebook 咁樣。冇錯。即係擺下 pose，好好笑。但係效果咧係掛布效果好啲。個分別喺邊度啊？因為掛布咧冇彈性。佢嗰個攞個位咧，同埋個角度咧會係準成啲。吊床有彈性，但呢一個咧亦都係個好處喎，因為彈性好多咧，咁變咗佢個學生咧就冇咁辛苦。個感覺即係冇咁大嗬，倒轉咗嗰個感覺。都有咁大，不過佢唔會有時勒住咁辛苦啊，因為勒住嗰個盤骨噶嘛。因為嗰啲布就冇彈性。係啦，咁但係佢玩開咧，佢自動都會追求翻係想效果好啲嘅啦。喂，咁如果體重比較犀利啲嘅人咧，咁點啊？嗰啲幾百磅嗰啲。佢嗰個布啦，同埋嗰個吊床咧，佢有晒一個要求噶啦。佢可以吊到幾千磅嘢嘅，都唔會爛嘅。係，不過嗱，你頭先講開呢啲空中瑜伽咧，即係無論用掛布式又好啦，或者吊床式都好咧，咁就同我哋一般理解就咁話屋企有張席可以做到瑜伽好唔同喎。即係一定要係你哋專人啦，喺側跟即係睇住啊，因為始終你吊咗上都要安全啦。你估個好似你咁犀利咩？即係細個自己掛喺嗰個即係碌架床咩？係咪先？咁所以就會局限咗。譬如你話我一定要去到上堂嘅地方，有人喺度或者睇住有嗰啲即係儀器先做到咯，就唔係好似普通我哋之前所講嘅啲瑜伽，你屋企有張瑜伽席咁，然之後你有啲動作就自己可以做咯。咁變咗一個禮拜，即係好多時我哋話做運動一個禮拜起碼都鼓勵大家做3次啦，即係至低限度咁。咁空中瑜伽未冇咁多機會可以做到咯，會唔會啊？咁當然啦。咁但係如果有啲係真係學親咧，佢真係玩覺得好有興趣嘅。佢好多時咧喺屋企咧自動揾人揾裝修師傅咧喺天花板度咧整個勾就得㗎啦，跟住掛條繩咪得咯，掛穿一部咪得咯，咁啊吊到㗎啦。咁你可以日日都做到啦。係啊。咁當然都係日日做嗰個效果會好啲。當然啦。係嘛？最低限度做幾耐到啊？你覺得？做10分鐘啊，或者15分鐘啊。譬如我自己舉例咧，我一起身就吊㗎啦。
係起身又吊一次，起身咩都唔做就吊下先。係啦，吊一吊，跟住臨瞓又吊一吊，係。咁啊吊佢5分鐘啊，咁啊瞓覺。哦，即係早晚都做下咁樣。對嗰度咩唔使喐噶啦，已經係對個腦好效果，同埋成個人情緒咧可以 calm down。係，但係因為你已經去到另外一個境界啦嘛，你嗰啲唔使嘅，唔係你嗰啲呼吸你已經搞掂晒啦嘛，即係如果我咧吊喺上面，我就要諗住嗌喎，的神話要咁樣呼吸喎，咁樣臨起身或者係瞓覺，咁但係譬如話食咗飯啊食飽啲係咪唔吊得㗎？食飽梗係冇好啦，食飽就咁啊食半飽就 O K 啦，太飽就唔得㗎啦，好辛苦啊。係即係等於做其他運動都係一樣嘛，嗬。OK，咁啊今日早上咧，阿的神又同我哋講咗另外一類型嘅瑜伽啦，空中瑜伽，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嚇？對於呢方面有問題想請教啊，的神嘅話咧，記住我哋有個熱線電話號碼嘅1834204 1834204，可以而家打嚟登記嚇。下個星期我哋再傾過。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生活美學家由 Dixon Yoga 贊助播出。